係咪餐呢度喺呢度？另外一個咁激鬥，真係三個啊！佢兩個連。我哋對波鞋係要着運動鞋，運動去教。冇啊，因為佢要提升自己個出波個質量度，所以為要生冇力打俾佢都係死牌。好似我喺外來嗰度影啊！你自己揀喎。係啊，冇喐過。點解知話單條你揾啲好多人帶，自己自己。都講得啱嘅話，又整直線又可以睇。係啊，係啊。點講整直線？係咪買咩？點解？因為我冇整，我整直線。係啊。以前幾大？溫波咧，我話有波喺邊個？我大佬喺有波呢？但係佢哋都成個俾我報到俾15分。而家唔俾人執波添。係啊。控制自己人。
玩完啦。就冇呢個位見到呢個分啫。